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吓，燜牛肉如果你係直接落鑊燜，咁就真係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啦。係再靚嘅牛肉都會俾你糟蹋晒。三伏天已經到嚟啦，老人家經常講三伏唔保，入秋之後就會好煩惱。咁呢碗我哋老祖宗流傳落嚟嘅蘿蔔燜牛肉，你記得唔好錯過啦。俗話都有講，山珍海味一籮筐，比唔上蘿蔔牛肉一碗湯。今日呢，你只需要記住我呢一條口訣，包你輕鬆整出鮮甜好味嘅蘿蔔燜牛肉，大人同埋細路仔個個都爭住嚟食啊！咁燜牛肉到底係先飛水啊，定係直接落鑊燜呢？我夠膽講，10個街坊有11個係連第一步都搞錯，難怪成日燜出嚟嘅牛肉係又老又柴又冇味道。其實我哋自己喺屋企燜牛肉，你只需要記住我呢一個口訣，唔理你係燜牛肉、燜羊肉定係燜豬蹄、燜排骨，都係一樣嘅軟爛入味、門屋飄香。大家好，我係李講先李師傅。雖然冇做過5星級酒樓大廚，但係喺我哋市區都開咗有5間呢個牛肉湯專門店，就係靠住我哋獨家嘅牛肉湯手藝。我哋鋪頭生意無論係線上定係線下，每日都係爆單狀態。就係呢個味道，學班街坊話齋，幾日冇食就開始新掛掛，每日嚟翻一碗，比九大簋仲要好食啊！喺今年上半年就係靠呢碗牛肉湯，我哋鋪頭一度登上本地小食榜第1名。咁好多街坊經常走過嚟問李師傅，你哋鋪頭燜牛肉到底係有啲咩秘訣，可以咁鮮、咁嫩、咁入味呢？今日呢，我就將我哋鋪頭10幾年嘅經驗總結成一套燜肉嘅秘訣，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以後無論你係燜牛肉、燜羊肉定係燜豬蹄，都係一樣嘅湯鮮味美、軟爛入味。點紅心係情分，唔點紅心係本分。咁有緣刷到呢條視頻，係緊要幫手點翻一個支持一下咧，多謝晒咁多位。首先，我哋將牛肉放喺煲裏邊，加入適量嘅豬肝水，再放些少料酒，煮到有血水出嚟嘅時候，撈起瀝乾水分。跟住落嚟嘅呢一道口訣，記得做好筆記啦。想要牛肉浸香回味，你就放草果；想要牛肉脆熟脆爛，你就放山楂；想要牛肉食起身唔油膩，你就放甘草；咁想要激發出肉類嘅香味，你就放高良薑；咁想要牛羊肉去腥增香隨意味，你就放白芷；想要燜出嚟嘅牛羊肉肉質咁鮮美，你就放沙仁。全部加入之後你燜出嚟嘅肉係軟爛入味，口感醇厚，比出邊大飯店嘅仲要好食。隔籬老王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咁為咗方便大家使用，我哋已經根據配比做成呢種紗布嘅小包裝，用嘅時候放一小包，喺屋企就能夠輕鬆整出一道鮮香有味嘅蘿蔔燜牛肉啦。如果你都想試下，但係唔知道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個燜肉調料包嘅，可以點我頭像，下邊櫥窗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，趁住廠家仲有活動，嗱嗱聲帶返屋企試下啦。